講好咗3年，3年之後又3年，10年都嚟緊頭啦，部電梯影都冇，揾咗咁耐，一路揾緊個內鬼，然後內鬼就係你，成間公司得你一個盲嘅咁大部電梯，我唔係盲啊，我鬥雞啊嘛。好啦，喺個天棚度落翻嚟呢個位置咧，仲有少少餘位可以自己用嘅，但係意義又不大。咁啊，聽出陽台嗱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咧，見到我哋嗰啲外立面咩啊馬仔嘅，咁啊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江南西嘅嗰個天際線嘅。呢度咧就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嗱都係留佢嚇冇嘢好講嘅，床啊櫃啊嗰啲放到啦。咁啊飯台放喺呢度，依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個洗手間咧就窄一啲啊，都係叫做有通風嘅。咁啊出翻嚟呢度嗱，呢個位置你睇下嗰個廚房可唔可以舒展到你嘅廚藝啦？冇問題啊，係嘛？嗱細房就喺呢度，嗱好光猛，我哋而家冇開燈啊，係嘛？嚇成間屋就係咁啊！喂幾大啊？唔知啊？咁啊就係咁啊！平面區補翻嗰個方數166啫，1小書吧，拜拜。